跟住係金禮委員。主席，我想問阿洪生嘅就因為我哋手頭上嘅資料咧，就洪生就冇提供到一啲所謂嘅呢個產品嘅推廣材料俾我哋。咁咧就我就純粹我見到咧有一啲叫資料說明文件，咁就係item 1嘅 NS1， 我而家攞住 item 1嘅 NS1 同埋 item 1嘅 NS3， 我攞住呢兩份。我想問咧，呢啲嘅即係我而家手頭呢啲嘅資料文件咧，叫做資料說明文件咧，係喺你哋嗰啲銷售人員去賣俾呢啲產品俾個客戶之前俾個客戶啊，抑或之後俾個客戶啊，抑或即場向啲客戶去解釋呢份資料文件咧？呢份資料文件係咪就係推廣材料嚟嘅咧？洪先生，主席，係嘅，呢份就係嗰個推廣嘅文件，而呢個推廣文件咧，應該係一係就推銷個過程啦，或者之前俾個客戶參考嘅情況下俾嘅。係咪你我想問阿洪生，你確認喺你哋嘅規例入邊咧，呢份文件係必須要喺銷售之前或者過程入邊嗰個客戶應該已經掌握嘅？洪先生，主席，係嘅，指引上係應該係俾咗個客戶先嘅。即係話每一句説話，如果嗰個客戶銷售完畢，完成咗交易之後先收到呢份文件嘅話咧，你哋嗰個前線嘅同事就為咗你哋嘅規矩去銷售呢個工作㗎啦。洪先生，主席，我哋嘅指引係應該係簽署之前，客戶簽署之前，呢個 info package 係應該係俾咗客戶嘅。金議員，我想你走翻係今日我哋嗰個。因為我講係個披露嘅過程。係。有關呢個，因為有關呢個係推廣材料嗰度嘅，主席。係我唔係講佢嘅銷售個方法。策略我明白，所以我提嘢先。你剛才未過差唔多過，我所以提嘢先。我知道，所以我就想問呢份資料文件說明咧，你頭先我提嘅 NS1 同埋 NS3 嘅分別咧 ，NS1 咧喺第一頁咧就冇咗一句叫做本票據並不保本，可能將以實物交付股票形式贖回，價值有可能遠低於票據本金額。咁呢個咧就係 NS3 嗰份就有嘅，但係 NS1 嗰份咧就冇嘅。我想阿洪生解釋下呢兩份文件點解有咁嘅差異嘅？洪先生，首先Annex 1嘅附件1同 Annex 1嘅附件3咧，呢個係我哋喺 relevant period 入邊一個係第一個系列去賣嘅，而附件3咧就係最後去即係08年6月最後一個 series 去賣嘅。咁嗰個 cover page 咧係其實係我哋後尾想再提供再加強咗嗰個資料同埋信息嘅啫，但係喺嗰個 Annex 1嘅item 1入邊咧，其實入邊咧都係會亦都有個框框寫明上述票據並非保本。呢個係個 highlight 咗嘅。如果你睇附件1 item 1 Annex 1咧，你 page 23咧，你亦都係有框住嗰樣嘢，都係有咁樣列明咗呢個風險喺度嘅。金議員。主席，我係見到其實入邊兩份入邊嘅資料入邊咧都有講過咧，就係在一份就講在不利嘅範圍中咧，準買家可能損失全盤嘅投資。咁另外一份咧就話最惡劣嘅情況咧，有意購入買票據人士或會損失其全部投資。我想問咧，既然呢句説話咁重要，你要框住佢咧，點解喺封面唔寫出嚟咧？呢個係作為一個銷售文件嘅時間。作為風險嘅披露，點解你哋係咁樣做咧？係咪擔心呢句説話寫出嚟咧，你嘅產品咧係賣唔出咧？洪先生，主席，我頭先講過，其實第一份嘅咧係其實我係第一次去銷售呢個雷曼嘅票據嘅。咁不斷咧，我哋其實都希望去加強呢個風
風險嘅披露，咁所以喺個最後 series 咧係有嘅。但係呢個唔代表我哋喺個過程之中係冇 highlight 過，亦都冇披露過呢啲產品可能有可能會全盤可能會係損失咗。主席，我個問題係問點解等陣阿洪生你哋唔將一句會損失全部投資呢句説話，呢個字眼嘅説話擺喺你銷售文件嘅第一頁，令到購買者可以已經一眼就會睇到佢會損失晒全部投資。呢個咁重要嘅風險披露，係咪因為擺喺第一頁，你就會令到啲人唔會去購買，為咗要達到你嘅銷售容易銷售嘅目的，所以你擺喺內頁唔顯眼嘅地方呢？洪生，其實主席，我覺得唔係嘅，其實反而係你會見到我哋可能係個風險披露係可能係我哋 issue 越嚟越多之後咧，我哋反而係加強咗而唔係減少咗。始終任何嘅投資工具都係有個風險，都係可能會係損失個本金嘅。咁呢個我諗我哋喺個銷售過程之中，同埋個資料說明文件中咧，其實都有特別說明，亦都其實呢一行咧係特別啦，係框住係希望提醒投資者咧係有呢咁嘅意識嘅。金源，主席嘅你阿洪生，你留意一下，你兩份文件開宗明義第一頁咧就有 warning 警告嘅。點解呢個 warning 同埋警告都唔會提醒投資者呢？佢嘅本金係會可能全部損失嘅喎。呢個唔係一個重要嘅風險嘅披露嚟嘅咩？點解喺個 warning 入邊冇寫出嚟呢？就喺第一頁嗰度，你係咪蓄意隱瞞呢？你哋諗住？洪生，主席，我諗我哋其實冇任何嘅意思係諗住係去隱瞞任何嘅風險嘅。事實上喺每一個前線員工銷售過程嘅指引入邊呢，都係需要員工係披露啲風險嘅。而呢個風險 page 呢，係亦都列明晒所有需要嘅風險。咁其實我唔覺得我係有意隱瞞任何嘅風險嘅情況啦。金源，主席，根據阿洪生嘅 statement 佢哋嘅口供咧，佢有提到咧，佢哋將呢個產品咧就列為 F 級嘅，即係最高風險級嘅產品。我想問下喺呢兩份銷售推廣文件入邊咧，係咪有列明話俾客戶聽呢個係你哋渣打銀行列為最高風險級嘅呢個產品咧？洪生，主席，呢個列為一個 F 級嘅咧嘅產品咧，其實係我哋內部自己一個指引。最重要嘅用途咧，就係喺我哋同客戶做一個風險評估嘅過程之中咧，係做一個風險嘅配對。只係適用於某一些類型嘅客群，佢哋係有某些嘅取向，而呢種取向係符合到有個 F 級嘅級別嘅話咧，我哋先能夠列出嚟。所以佢自動，如果佢唔係有某呢種嘅高風險取態嘅客戶咧，呢個產品嘅類別咧，其實唔會係出到嚟嘅。金源，主席，頭先你提到啊，洪生你提到就係呢個產品被列為你哋最高風險嘅 F 級，呢個資料咧，你係冇向個客戶披露㗎嘛？喺有關呢啲銷售文件入邊係冇向客戶披露㗎嘛？洪生，主席，頭先講過呢個 A 至 F 級咧，呢個係一個內部嘅級別啦，呢個唔係一個客戶嘅級別啦。我問你係有定冇喺啲文件入邊披露？係咪只係內部就唔會向客戶披露嘅？洪生，係。金源，主席我想問咧，就係好多嘅苦主咧，就同我哋講咧，你哋嘅銷售人員同佢講咧，有關呢個產品，即係 ELN 呢個產品咧，最差嘅情況係會接股票。我想問下喺呢啲銷售資料嘅文件入邊，究竟係咪有咁嘅説明嘅咧？如果冇咁嘅説明，點解你哋嘅銷售人員
會講到最差嘅情況係會接股票，唔係喎，其實最差嘅情況係